富華里雙軒上蓋嘅一個屋苑。就其實喺咁核心嘅位置，2萬零蚊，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優惠咯。咁我哋樓下4層係全商業嘅，去翻港珠澳大橋或係拱北口岸、青茂口岸都係5到10分鐘一個車程，就非常之近咯。仲有九州道啦，同埋華發商都啦。嗱，可以睇到咧，屋苑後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富華里嘅商業區啦。入邊咧食飯、行街、睇戲一應俱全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下午好啊！我係 Candy， 我係 Wyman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嚟到咗富華里雙軒上蓋嘅一個屋苑，帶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正啦，係珠海市中心嘅位置喎。冇錯，地段非常之靚。同埋咧，我哋即係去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啦，同埋拱北口岸、青茂口岸呢啲口岸啦，都係5到12分鐘一個車程左右嘅啫。係啦，而且咧，我哋樓下咧唔單止有富華里咧，仲有九州道啦，同埋華發商都啦。嗱，可以睇到咧，屋苑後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富華里嘅商業區啦。入邊咧食飯、行街、睇戲一應俱全，全部都有晒噶啦。冇錯。係啦，珠海市區地段喎。我哋落樓就到噶啦，就係即係配套方面咧就非常之即係方便啦。係啦，嗱，如果你話想 call 車去邊度嘅話咧，咁樓下咧你即係的士招手就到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啦。係啦，而且去翻港珠澳大橋啊呢啲地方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近咯。冇錯。係啊。即係因為呢度咧就係珠海市中心啊嘛，咁地段呢個地段其實係非常之靚仔噶啦。即係無論係去邊度，無論係去情侶路啦，或係去我哋嘅商場啊、輕軌站啊，其實都係10零分鐘內全部都可以到達㗎啦。係啦，雙圈環繞同埋口岸環繞嘅一個地段咧，而且呢個地段咧真係無可再複製啊！因為市中心而家冇咗地再開發㗎啦，所以咧我哋市中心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地段係非常之稀缺㗎，新樓咧已經冇咩盤就可以賣㗎啦。係啦，因為咧我哋珠海呢邊咧就係已經係發展咗30-40年啊嘛。係啊。其實好多咧都係我啲20-30年嗰啲樓齡嗰啲樓嚟㗎啦。係啦。即係新嘅地塊咧，或係住宅咧，其實係非常之稀缺嘅。係啦，嗱，可以睇翻咧，我哋呢個屋苑入戶大堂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70年嘅產權住宅喎。係啦。嗱，睇翻我哋呢個大堂幾正啊！大理石上牆同埋咧，我哋個 lift 咧都係做咗一個內飾啦。係啦，亦都係每部 lift 入邊亦都係有空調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賣緊個戶型咧有92平方到169平方嘅，我哋事不宜遲，上樓睇睇先啦。好，我哋上去睇睇。嚟到我哋一個沙盤一個位置啊，咁我哋目前咧就係我哋項目咧就總共係3棟樓嘅，A、B、C 棟，有寫字樓啦，同埋公寓啦，或係住宅啦都有嘅。咁我哋樓下4層係全商業嘅，有埋我哋空中花園嘅。咁我哋呢個方向南向咧就係拱北口岸啦，距離我哋拱北口岸其實都係8分鐘嘅時間。咁我哋呢邊就係我哋澳門啦，所以翻關口過澳門都非常之近啦。呢邊就係萊美麗酒店啦，同埋我哋周邊一個商圈啦，迎賓廣場同埋我哋隔離呢邊就係我哋富華里啦。我哋樓下其實就係富華里。咁行街食飯睇戲咧都非常之方便嘅，同埋我哋呢後面咧會有一個即係大型嘅一個公園啦，即係我哋自己嘅。以後我哋落樓有公園有商業，去翻港珠澳大橋或係拱北口岸、青茂口岸都係5到10分鐘一個車程，都非常之近咯。係啦，而且咧我哋屋苑咧入邊仲自帶泳池嘅，就非常之近咯。係啦，你唔再需要出去啲咩健身房啊、咩游水啊咁嘅，屋苑樓下就有游泳池啦。有游泳池、有健身房呢啲都係全部都係有嘅。係啦，嗱咁而是咧，我哋賣緊個戶型咧，啱先都有講啦，細則到大則都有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上樓睇睇先啦。OK， 咁現時咧嚟到我哋嘅第一個樣板間咧，亦都係我哋嘅93平嘅戶型啦。係啦，做到2房嘅。嗱可以係，咁即係話，即係喺珠海市區中意2房嘅朋友可以關注下呢個2房，其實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望即係我哋一個開間啦，都大概係3.8米嘅一個開間。係啦 ，OK， 我哋望翻呢邊先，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呢個廚房位置咧係做咗一個長腰型嘅廚房啦。
咁其實佢呢邊咧係有個露台，佢係將呢個露台推咗出嚟嘅。冇錯。咁後期咧，我哋洗衣機咧亦都係可以放喺呢個位置。如果你唔想打個露台嘅話咧，亦都係唔封呢個露台都 OK 嘅。咁有一個生活露台咧就會好啲咯。佢係將呢個廚房推咗出嚟嘅啫嘛。係啦。係啊，睇翻我哋呢個房間先啦。睇翻我哋啲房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啦。係啦，咁客房個位置咧係做咗張米二嘅床啦，咁亦都係望翻我哋嘅一個來源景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可以做埋一個衣帽櫃啦。嗱，衣帽櫃同埋我哋呢個位置可以做一個書台都 OK， 因為呢個設計咧亦都係好似俾小朋友住咁喎。冇錯冇錯。係啦。我哋洗手間呢邊咧，其實都夠用，我覺得。如果係按照一個兩房嚟計咧，夠用。係真係夠用咯。大咧，我又唔覺得大，但係夠用咯。如果你係2個人、3個人住咧，其實呢個兩房單位其實係非常之足夠㗎啦。係啊，入邊可以放啲卸妝品啊，同埋啲護膚品啊嗰啲都 OK 嘅。係啦。哇！呢個其實我覺得呢個主人房比較氛圍感喎。係啦。就好溫馨咯，你覺得嗰種暖燈調嘅。係啊。即係裝修得比較有 feel 啲。係啊，比較年輕化啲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同埋1米好似2米大床喎，似唔似啊？差唔多啊。係啊，一似2米嘅大床，同埋呢三邊落床位啦已經，仲有一個衣帽櫃嘅位置放俾我哋。其實我覺得呢個主人房嘅話係做得比較出色啲嘅咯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咁你平時啱先講到嘅，即係富華里喺樓下，咁行街食飯睇戲又方便嘅，考慮兩房嘅單位咧，其實呢個係唔錯一個選擇咯。係啦 ，OK， 咁我哋去翻下一個戶型視頻帶俾大家睇下先。係。咁啊嚟到我哋92平呢個兩房單位啊，咁呢個就係一個交付標準啊。係啦，咁入門呢個位置咧，可以轉翻個鏡頭過嚟啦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入門鞋櫃啦，你只有關咗門咧，你先可以放鞋嘅。係啦，嗱呢入邊咧全部都係有收納空間噶啦，幫我哋做好晒噶啦。入邊你都唔使話再後期自己話整鞋櫃啦，直接買啲家私電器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嗱，全部有收納空間。即係櫃呢啲櫃全部同你做好晒噶啦，即係你入住嗰時呢啲全部同你 set 好晒包埋嘅。係啦，嗱睇翻我哋呢個房間先啦。嗱呢個房間嘅話咧，亦都係望翻我哋嘅來源景觀啦，飄窗台個位置亦都係贈送俾我哋嘅。嗱，咁呢個位置就房間唔算話太大咯，就唔算大咯，係啊，有啲細咯。係啊，但係喺珠海市中心，即係呢個即係啲商業地塊嚟講其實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咯，因為樓下係富華里啊嘛，九洲道啊。咁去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啊、人工島呢啲口岸，其實都係10分鐘到。其實即係見仁見智咯，有取捨噶嘛。係啦，嗱呢個咧就係一個長嘅 L 型嘅廚房啦，入邊嘅櫃體啦都幫我哋做好晒，同埋我哋呢啲消毒碗櫃啦、洗碗櫃啊，加消毒嘅呢個牌子。同埋咧我哋入邊咧全部櫃體都有啦，都係一個明窗嚟嘅。咁呢邊咧就可以放一個單門嘅雪櫃位啊！如果你話放雙門嘅話咧，就有啲大放唔落啦。同埋咧，你可以見到佢同你做埋個天花，同埋呢個中央空調風管機啊，即係同你做好咗嘅。即係有啲其他屋苑咧，佢就冇呢個天花就自己做咯，風管機又自己做咯。但係你話全屋做呢個風管機，其實都唔少錢㗎。呢啲咁嘅單位你最少要幾皮嘢㗎，係啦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洗手間。其實我個人就比較中意呢啲咁因為兩房啊嘛。你出邊喺度刷牙，入邊係上洗手間都冇事，關翻道門啦。係啦，咁呢個你喺度上廁所，咁我洗手咁就比較方便，因為係兩房啊嘛，唔係話3房2個洗手間嗰種啊嘛。係啊，嗱呢邊嘅話咧係一個主人房咯，就比你啱先間房大好多啦，同埋天花吊頂都會做好晒，同埋中央空調。全屋呢啲天花吊頂、風管機同埋冷氣啊，咁全部都有㗎啦。係啦，全部同你做好晒嘅。呢個位置亦都係望翻我哋樓下嘅一個商業街啦，咁對面就係富華里啊嘛。嗱，富華里嘅話咧，我哋步行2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㗎啦。係啊，200米2分鐘夠㗎啦。係啊，咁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屬於我哋一個拱北嘅中心位咯。係啦。
去翻我哋口岸又近，同埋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嗰個葡京啊嘛。係啊，其實呢個景咧係非常之開揚嘅，隔離咧就係九州大道啦。係啦，嗰邊咧睇到嗰個圓明新園嘅，即係嗰個水上樂園。係啦，嗰邊都依家都可以睇見嘅。係啊。OK， 咁我哋去下一個樣板間帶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現時咧嚟到咗我哋嘅126平嘅單位，亦都係3房單位飛機戶型嘅。嗱，咁可以睇到咧，我哋戶型咧都係非常之方正嘅，而且咧我哋呢邊中間咧係冇嗰個承重牆嘅，所以咧可改動性嘅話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冇錯，咁啊入到門咧就係我哋廚房一個位置啦。嗱，做咗一個 L 字形一個廚房，帶埋我哋一個生活露台。呢邊就可以攞嚟晾衫嘅一個位置，咁呢啲全部同我哋 set 好晒㗎啦，爐頭、爐具啊、消毒櫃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嘅，俾到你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用餐嘅一個區域啦。係啦，而且咧我哋旁邊咧亦都係可以 send 一個我哋嘅一個餐邊櫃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啦。鞋櫃咧亦都係可以擺放喺呢個位置咯，嚟入門鞋櫃嘅位置，其實都係夠用㗎啦。夠啦，夠晒用㗎啦。夠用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客卧啦，咁個客卧咧其實係連通埋我哋嘅一個陽台嘅方向嘅。3段式分離嘅洗手間，其實咧係非常之實用咯。係啦，呢啲即係衛浴啊，呢啲全部同我哋 set 好晒嘅。3段式乾濕分離咧就比較實用咯。係啊，同埋我哋呢個廳咧亦都係望翻我哋嘅一個城市景啦。係啦，同埋我哋澳門嗰個葡京塔都可以望得到嘅。係咯，即係夜晚其實會比較靚咯。係啊，你白日嘅話都望唔到咩啊。不過呢個位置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因為樓下咧就係富華里啊嘛，同埋九州道啊嘛。嗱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一間客房啦。客房嘅話咧擺咗張1.5米嘅床，可以望翻我哋嘅一個樓下嘅富華里啦。係啦，而且咧我哋票窗位置都係贈送嘅。係啦，睇翻我哋主人套房啦。咁我哋主人套房呢邊咧，入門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啦。呢邊啦放一排衣櫃，做一排衣櫃啊。咁呢邊做個3邊落床位，其實位置都係夠晒㗎啦。但係佢呢個梳妝台好奇離喎，擺喺呢個位置。到時自己 set 咯 ，set。係啊。自己係唔會做到咁嘅，因為好唔方便咯。開發商佢咧就因為係樣板間，所以佢做嘅嘢咧其實就唔實用。佢就會比較有創意啲。係啊，真係好創意啊！夜晚我同你講下，夜晚望翻出去即係全部着晒燈咧，其實燈光咧，即係個景觀，夜晚城市景觀其實係比較靚仔嘅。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去睇下再大啲嘅戶型。咁 OK 啦，咁我哋嚟到149平呢個4房2衛嘅單位。可以望得到咧，我哋全部即係承重牆方面咧就好少嘅，成個屋即係成個內籠咧可以改動性比較大嘅。睇翻我哋入邊參觀下先。係啦，嗱入門嘅位置咧，亦都係我哋嘅兩扇門嘅到頂鞋櫃啦。入邊咧全部都係有收納空間嘅，而且收納空間咧係非常之深嘅，可以擺一雙45碼嘅鞋都係 OK 嘅。OK， 咁入翻到我哋呢個客廳啦，可以望到啦。都係餐客廳一體啦，非常之方正，屬於一個長形嘅餐廳啦。係啦。嗱，望出嚟呢邊嘅話咧，其實佢係一個露台嘅，但係咧佢將呢個露台封咗，作為一個我哋使用翻嘅一個書台啊。咁依家好多人都係中意封窗啦，咁見仁見智啦，係嘛？望出去景觀一樣係一個城市景觀，夜晚一樣係好靚仔嘅。係啦，可以望翻咧，我哋樓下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商業街啦，火鳳牆啊，呢個火鍋啊，係啊，所以咧我哋落樓咧就可以滿足晒日常嘅所需啊，食飯、行街啊、睇戲啊都係 OK 嘅。冇錯啦。係啦。咁嘅廚房方面就做咗個開放式㗎咯，呢個係一個趟門嚟嘅。咁如果你煮嘢就關住佢咁樣嘅。係啦。OK， 咁啊睇翻我哋呢個房間嘅位置啦。嗱，房間嘅位置嘅話咧，佢係利用咗飄窗台呢個位置咧，作咗一個榻米嘅。因為佢飄窗台嘅話咧，就有剩低咁多，而且咧佢呢個位置都係利用埋咧，其實就比較長啲咯。呢個戶型冇錯，係啊，都係望翻我哋呢個內園景觀嘅嗱，同埋呢個咧都係我哋嘅一個書台啦。後期我哋可以作為一個衣帽，呢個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。
都 OK 嘅。衣帽櫃啊，係啊。係啦，咁睇翻我哋其他房間啦。其實我哋每間房咧都呢3間房啊，都係朝翻南向嘅。啲房間咧都比較方正㗎啦，即係喺珠海市中心咁呢啲屋苑其實都 OK 嘅，係咁呢邊第一間呢個洗手間嘅。係啦，可以睇翻啦，我哋呢個房間嘅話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正，而且格局戶型嘅話咧係方正啲咯。嗱，同埋飄窗台嘅位置咧，亦都係完全贈送俾我哋嘅1.8米嘅大床，3邊落床位可以做埋一個呢個衣帽櫃啦。嗱，呢度咧仲可以放2個床頭櫃，其實咧係啱好嘅。OK，睇翻我哋主人間呢邊。主人房嘅話咧，我覺得比較靚啲咯。係啦，主人房 OK 咯，我覺得 OK， 夠闊落，主要係夠闊落，係啊。咁景觀一樣嘅所以呢邊都係採光方面就比較好咯，唔會話即係暗沉啊，前面又冇咩高樓擋住啊。其實阿文有飄窗台都幾好嘅，間唔中2公婆喺度嗒翻2杯都幾好。都 OK 咯。係啊，你睇呢啲設計幾正。都 OK 咯。係啊，嗱呢邊嘅話咧，其實可以放一個衣帽櫃啦，衣帽櫃。U 型一個衣帽櫃咯，做到頂咯。係，或者你係做梳妝台都 OK 啦。其實都睇翻自己。睇個人中意咯。係啊。其實都夠用㗎啦，150平。係啊，睇你自己即係有冇咁多衫嚟裝。係啦 ，OK， 睇翻我哋呢個洗手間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闊落㗎，同埋咧我哋嘅馬桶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呢鏡面櫃啦，全部都係有幫你做好晒啦，有收納空間嘅。嗱，2扇門嘅，哇，其實都幾正，放好多嘢嘅喎。都 OK 夠㗎啦，呢個其實現時咧嚟到咗我哋嘅169平方5房2衛嘅單位啦，可以入嚟睇下呢個 view。好似大平層咁喎，珠海市區啊！樓下就係富華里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嗱佢睇戲都非常之方便。係啦，餐客廳一體嘅，望翻我哋出邊嘅城市景啦，可以望到咧，我哋出邊咧亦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中央國際廣場啦。樓下有唔單止有富華里嘅商圈啦，亦都係有一個中央國際廣場嘅商圈啦。而且咧係啦，嗰邊有個即係我哋新開嘅一個江合匯。拱北口岸嗰度啊嘛，再前啲咧就係拱北口岸啊嘛。係啦，同埋咧再望出去少少咧，係望到我哋嘅一個澳門景觀啦，非常之正啊！嗱，交標嘅時候咧，天花吊頂啊，全部都幫我哋做好晒㗎啦。冇錯，係啦，呢張台咧，我覺得佢擺咗圓台啱㗎啦，咁點入去咧咁奇怪嘅真係啊！嘅設計有少少問題啊，嘅放呢張放得唔係幾好。好奇怪嗰種設計啊，唔實用嘅真係。嗱。可以望翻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L 字形咯，係啦 ，L 字形咯，相當於 U 型。如果係咁計就呢個 U 型，呢個 U 型比較實用 U 型。咁呢邊放個雙門嘅冰箱係夠晒位置嘅。係啦，嗱可以睇翻呢邊咧，仲可以做埋一個餐邊櫃啦。其實呢個真係做一個圓形就啱噶啦，唔需要做咁長啊。係啊。係啦，嗱睇翻我哋呢一邊嘅客房啦。客房都可以做埋呢個5扇門嘅到頂衣帽櫃喎，非常之靚啊！嗱，睇翻我哋呢個位置，亦都係可以夠位置做我哋嘅一個書台啦，或者係化妝台啦。都冇問題嘅。呢個位置咧係贈送俾我哋，完全係贈送嘅1.5米嘅大床，3邊落床位啦。嗱，戶型咧都係非常之方正嘅。係啦，睇翻我哋呢邊啦，呢邊嘅休息區。咁其實呢度咧係一間房嚟嘅，5房單位啊嘛，佢係利用呢個房剝咗佢做一個開放式嘅書房，而家變成咗4房嘅單位啦。後期咧你可以參考呢種嘅設計咯。冇錯，咁呢邊就係一個客位啦。咁其實就 OK 咯，夠用。嗱，睇翻我哋呢間房咧，可以作為一個麻將房啦，知唔知點解啊？文？雜物房都得㗎，唔一定喺度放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麻雀房嘅話咧就有啲窿路啦。呢度擺個麻雀房，因為佢暗啊嘛，咁你唔知係啦。呢下邊係啊，發生咗咩事你都唔知嘅喎，係嘛？講下笑啫，各位朋友啊，講下笑啫。嗱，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啦。嗱，我哋呢個露台飄窗嘅位置亦都係完全贈送俾我哋嘅。係啦，同埋可以望出去我哋一個內園景啦，城市景觀。都係南向，所以我哋嘅採光其實係非常之足夠嘅。非常之光猛嘅。呢邊就放個 L 字形嘅一個衣櫃咯。係啊，衣櫃都係夠㗎啦。
嗱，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先正啊，阿文。係唔係啊？嗱，正唔正啊？咁幾大啊？入邊仲有一個衣帽間，嗱，先睇咗呢邊先啊。嗱，飄窗位置贈送嘅，望翻我哋嘅景係非常之開揚嘅，可以睇下啦。可以望到遠少少咧，仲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澳門塔啦。係啊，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咯。每年嘅煙花，即係澳門放煙花，你喺屋企嘅陽台或者係房間都可以睇到啊。係啊，房間呢度都可以望到我哋煙花景。係咯，嗱，2米嘅大床，3邊落床位夠晒位啦。係啦，嗱呢邊咧仲可以做一個梳妝台啦，或者係衣帽間都 OK 嘅。呢邊都有，係啊，做一排衣帽間，呢邊都個包去行下街套喎。嗱，樓下就富華里啦，幾方便啦。係啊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間嘅套廁啦，係。呢啲全部寫好晒嘅，都有噶啦。係啦。後期自己改造又得，係嘛？你想點改就點改。係啦，同埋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，真係無可複製啦，因為樓下就係富華里啊嘛，九洲道啊嘛。其實你去邊度揾咧，都冇再有呢啲地段噶啦。最重要價錢其實係比較抵嘅，2萬零蚊。啊，咁如果你話仲要係2萬零蚊，樓下或係富華里，係啦，咁去翻拱北口岸10分鐘，啊，港珠澳大橋又係10零分鐘，就其實喺咁核心嘅位置，2萬零蚊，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優惠咯。係咯，就比較優惠啲咯。係啊，而且而家有精裝現樓嚟嘅，你即買就真可以辦證嘅啦。同埋咧，我哋亦都係有中央空調啦，同埋天花吊頂都幫我哋做好晒㗎啦。set 好晒。係啦，同我哋成交嘅話咧，仲贈送埋家私電器大禮包啦。冇錯。係啦，價格空間咧就非常之大㗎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後期咧想要了解更多嘅更多嘅中山、坦洲、珠海、橫琴10字門嘅屋苑咧，歡迎私信我哋，或者係 call 我哋，或者係評論區留言俾我哋都 OK 㗎。咁我哋咧亦都係有車去到香港你屋苑樓下去接送嘅。係啦。咁我哋都係1對1服務嘅。係啦。咁無論係珠海還係中山咧，想要啲咩屋苑咧，都可以評論留言，我哋會同大家去現場拍攝俾大家分享俾大家嘅。咁我哋今期就咁先啦，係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大灣區珠海中山物業低水位入手好時機，港車北上更方便，無論係投資、度假、退休，首選都係大灣區。興港置業大灣區物業王牌代理，服務港人置業大灣區超10年經驗，近年續獲得多個優質住宅項目銷售冠軍。香港各區免費專車接送睇樓，精選免費睇樓貼，日日出發，帶你輕鬆置業大灣區。興港置業，置業首選。